蹦嗶嗶蹦，阿美阿美聲，嗶蹦嗶蹦嗶嗶蹦，阿美阿美聲，嗶蹦嗶蹦嗶嗶蹦，阿美阿美聲，嗶蹦嗶蹦嗶蹦，阿美聲。哎呀，終於都到咗啦！咦，有架飛機嘅？阿美星決定揾呢架飛機嘅主人，於是就行咗入森林入邊。嗨，我叫 Mikasa，嚟自澳門嘅，你都係嚟呢度探險㗎？你好啊，我叫阿美星，係嚟自阿美星球㗎。我想喺呢個星球度尋找令人快樂嘅方法，不過我降落咗喺呢片森林度，聽落都幾有趣，我都想加入。好啊。當佢哋喺森林探險嘅時候，阿里佢竟然喺度偷聽啊！嗨，我叫做阿里，喺地球上面最擅長製造快樂嘅人。聽講你哋尋找緊快樂嘅方法，要唔要同我一齊行啊？好似唔錯噃。好啊。於是就變咗3個人嘅旅程。佢哋嚟到松鼠嘅屋企，阿里將松鼠啲橡果都攞走晒啊！終於都到啦。吓？嘿嘿嘿，點啊？咁樣搗蛋係咪好快樂啊？哈哈！你點可以將啲松鼠辛苦收集翻嚟嘅橡果都攞走晒㗎？哼！咁樣做根本就唔會覺得快樂。佢哋2個都覺得阿里嘅方法唔啱，於是就分道揚鑣。但係返到基地嘅時候，阿里又出現啦。啱啱嘅事係我唔啱，呢2粒糖你哋就收咗佢啦。多謝。佢哋2個攞咗阿里粒糖之後就食咗落肚，突然之間就覺得暈陀陀。阿里就一臉邪笑，計劃成功。喂，你睇下我係咪好大隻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咪咧？係啊。唉，點解要幻覺嘅？係咯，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呢啲糖係加咗魔法嘅，食咗會令人覺得開心同興奮。我只不過幫你哋執命，你哋都唔明。呢個情景令阿美星諗起佢嘅家鄉。阿里見到佢哋咁嬲，覺得好無趣，就走咗啦。阿美星，你想唔想同我一齊去我嘅家鄉度揾其他同伴啊？梗係好啦，我哋即刻出發啦！於是佢哋2個再次展開佢哋嘅探險。冇朋友嘅陪伴又點會覺得快樂呢？